澳洲 AI 矯齒及矯形中心提供成人同埋兒童矯齒服務，團隊擁有豐富臨床經驗，利用先進人工智能為你打造自信笑容。大家好，今日我哋繼續請到 Dr. Tony 為我哋講更加多痛症治療方面嘅資訊。上一次我哋講到身心社靈同埋痛症治療方面嘅關係啦，咁今次 Dr. Tony 你會同我哋破解啲咩迷思呢？除咗身心社靈之外咧，我哋下一個要破解嘅迷思係介入性嘅痛症治療係咪淨係得類固醇針呢？Dr. Tony 啊，你頭先講類固醇針啦，咁係咪類固醇係唯一一個選擇呢？類固醇針咧並不是喺介入性嘅痛症治療裡面嘅唯一一個選擇嚟嘅。不過佢因為一個即係比較傳統嘅方法啦，同埋佢比較平啦，咁所以好多人都會係用即係會提及呢一個方法嘅。咁但係類固醇針並不是冇風險啦，譬如佢有機會係導致到有呢一個即係抵抗力會差咗啦，有機會血糖增加啦，有啲人可能會因為打完類固醇針個情緒係會有啲波動嘅。而最近都有啲證據咧證明話，如果你係不斷咁打啲類固醇針去一啲筋骨啊或者係關節嗰度咧，你係有機會加速咗嗰個退化嘅。嗱，但係佢亦都係有佢嘅好處嘅。如果佢係真係突然間好痛有個發炎嘅情況，去打類固醇針，佢個見效得好快，但係佢個效力往往就唔係好長久。咁如果唔打類固醇，仲有冇第二啲選擇啊？當然有啦。咁首先，如果遇到呢啲情況咧，我哋都要去評估翻個病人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會唔會話原來係嗰陣時斷症上面有一啲唔係好全面啦？原來發覺有啲組織原來你係冇去處理到嘅，咁你個效果就會差啲啦。又或者係真係類固醇本身個效力頭先講咗係比較短嘅。如果真係有咁嘅情況，其實我哋亦都可以考慮其他方案嘅，包括話如果你係純粹係講緊介入性疼痛治療呢一個咁嘅範疇裡面，其他選項我哋要睇翻個究竟係佢係肌肉筋骨嘅問題啊，定係啲神經痛嘅問題啊，定抑或係內臟痛嘅問題啦。頭先講嘅即係唔同痛有唔同嘅做法。如果佢係一啲筋骨性嘅情況打類固醇針，我哋會考慮下原來係咪其實個情況差到要做手術咧？如果要差到做手術，其實我哋應該要轉介俾骨科醫生去處理，譬如做內窺鏡啊，甚至乎係一啲更換關節嘅手術。但係有啲情況係往往就係年紀唔係咁大，又或者係個情況未係咁差，又或者調翻轉係個年紀太大，太多病痛，唔係太適合去做手術，或者個病人嘅意願唔想去做手術，咁嘅情況打完個類固醇針又冇用喎。咁我哋有其他選項，譬如我哋有一啲係可能叫做射頻嘅治療啦，我哋去導咗神經，亦都有另一啲導神經嘅選擇，譬如你可以用射頻咧，係一個高溫嘅方法去導咗佢，亦都有一啲叫冰凍嘅冷凍嘅方法咧去導咗條神經，亦都有一啲化學方法咧去導咗啲神經，令到嗰個痛楚個感覺減低到好多。咁亦都另一啲情況就係，如果個情況許可咧，有一啲做法叫做增生療法。增生療法就係透過打一啲唔同嘅物料去翻嗰個組織嗰度，去令到佢嗰個痛楚舒緩啦，或者係佢嗰個組織有一定嘅修復，咁導致到嗰個痛楚可以減少。咁亦都你話原來有一班人可能佢係原來係乜嘢都唔得嘅，做咗所有正路啊好冇咁入侵性嘅都唔得咧。喺痛症科嘅世界裏面咧，我哋都有一啲叫做神經刺激法。啲神經刺激法喺一啲特定嘅情況裏面咧，佢係一個好有效嘅方法。但係呢一個咧，通常我哋係唔會咁快咧去提出或者去建議，因為佢係個入侵性咧，相對於其他嗰啲咧係會比較多一啲嘅。咁所以呢一啲其實就要，如果個病人覺得有咁嘅需要，可能就要同佢個家庭醫生去商量啦，轉介俾痛症科醫生去做一個詳細嘅評估。即使有啲情況就係話原來除咗打類固醇針，原來有一啲佢唔係好想再打針啦，我亦都有一啲咁樣嘅非入侵性嘅特別嘅方法去處理，亦都唔係藥物嚟嘅。咁呢啲就要睇翻每一種病症去再提即係建議啦，就唔能夠話一言兩語去講晒出嚟咁樣。有觀眾提問啊，佢就係因為職業嘅關係導致呢個關節勞損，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幫到佢呢？如果係關節退化，你首先就要睇翻佢係個期數啦。如果佢係導神經呢個方法，通常咧係俾一啲晚期嘅關節退化嘅病人去考慮嘅。但係好多時
我哋都會係做咗一個手術嘅考慮先。但係如果因為係一個風險嘅問題啊，或者一個病人自己嘅意願唔想去做手術咧，咁呢個導神經就係一個出路啦。好處咧就係呢個導神經咧，我哋係會揀翻負責嗰個關節嘅神經去導咗佢嘅，並不會影響到個上肢或者下肢嘅嗰個感覺或者活動能力。我哋亦都係需要做完之後咧，係做埋一啲物理治療咧，去提升翻嗰個活動範圍嘅能力啦，同埋佢個肌肉嘅能力，令到嗰個效果更加好。不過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導神經並不是一勞永逸嘅，通常一般講緊係1年到，佢哋可能就要翻做，因為啲神經係會生翻嘅。但係佢個風險比做手術細好多，所以係一個出路嚟嘅，但係就要睇翻個期數。好多謝 Dr. Tony 為我哋解釋咗咁多關於痛症科方面嘅問題。下一集咧，我哋會有其他嘅專科醫生為我哋繼續破解醫學迷思。澳洲 AI 矯齒及矯形中心提供成人同埋兒童矯齒服務，團隊擁有豐富臨床經驗，利用先進人工智能為你打造自信笑容。